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ndrew 啊！近期因為屋企發生咗啲事咧，咁依家居無定所。咁呢條片咧，其實咧就發展商咧就揾我哋咧就要拍咗成幾個月，但都未得閒。咁直至到2月份咧，抽咗時間去拍啦。咁到依家先剪到出嚟。咁其實呢條片咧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發展商啦。咁佢首先就係 Property Perfect。咁我哋自己本身住緊個屋苑咧，都係呢一個發展商嘅。而另外一個 joint venture 嘅發展商咧就係 Hong Kong Land。咁 Hong Kong Land 咧，大家都應該知道噶啦，佢就係置地，即係中環嘅 Landmark 廣場，同佢其他有好多喺國內啊，或者係其他國家啊，甚至乎泰國咧都有幾個合作嘅 project 去做。有啲就係 multi complex 啦，有啲咧就係商業大廈啦，咁有啲咧就係同Property Perfect 咧就做一啲非常之 signature 嘅屋苑。咁呢個屋苑嘅名咧叫 Lake Legend。咁佢之前咧喺臭瓦登嗰個地方咧已經有一個非常之宏偉一個法式原裝咁樣嘅project， 咁非常之受歡迎。咁終於咧就喺2年幾前咧就開展咗呢一個就叫 Lake Legend 就聽個名亦都知道非常之架勢啦。咁當然啦，就係佢哋一係唔做，一做就做到最大同埋最貴。咁君臨天下嗰個感覺，總言之，俾佢氣派咧都已經震懾到你完全咧五體投地。咁所以咧就我哋拍咗之後咧，咁我哋其實都覺得哇，呢個 project 真係個價錢同埋嗰個性價比同埋嗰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抵嘅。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clubhouse。咁佢當然攞咗好多獎啦。咁好多獎咧都係嗰啲建築商啊，或者係嗰啲物料供應商啊，或者係architect 嗰方面嘅啦。咁暫時咧，其實咧佢哋都係 phase one。咁 phase one 咧，其實就對住個 lake，對住個湖景咧，呢樣嘢係最殺食嘅。因為其實喺泰國嚟講咧，布吉對住個海啦，蘇梅都係對住個海。咁喺位於機場附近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區域咧，竟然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湖。咁當然咧，個湖嘅形咧就唔係好似依家大家見到本身係咁樣。咁其實佢哋就再人手2次發掘開拓咗個湖咧，咁非常之大。一陣間有個模型。咁呢個咧就係 Phase One， 暫時咧就睇到有我哋叫做 Lakeside 啦，Lakeside 即係湖邊啦。咁有10幾間屋嘅，咁有8間咧，其實已經係俾一啲富戶咧就買咗噶啦。咁泰國人又有其他國家嘅人亦都有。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首先介紹咗 Lakeside 嘅，而呢啲 inland 即係我哋叫內陸少少、內街少少係睇唔到湖邊嗰啲咧。咁我哋下條片咧就再介紹俾大家。因為始終淨係行佢個 room tour 都已經行到我索晒氣。因為首先自己巡一次啦，第二咧跟住再自己考慮下啲角度啊、環境啊、轉身遞手位我要盡量希望都一剔過去拍俾大家唔好好似剪片咁剪電影咁樣即係接接駁駁咁好似好花巧咁樣。咁首先其實喺個門口咧，你諗下個門口，其實個室內面積咧係563-65square meter， 咁乘翻做平方尺咧，差唔多6000幾尺嘅室內嗰個建築實用面積。咁而佢出邊咧嗰個地咧，其實係非常之大嘅。咁你諗下個 car park 位可以泊到4架車啦，咁有 storage room 啦，另外兩邊有個 side garden 啦。咁你諗下呢個門口你通常睇荷里活片啦，先有咁大間屋走嚟走去、追嚟追去揾嚟揾去咁樣。咁入到去咧，其實咧佢個 ground floor 嚟嘅，咁佢有個偏廳，咁佢用日式嘅設計。聽講話咧，佢用個設計師咧都係香港嘅 designer， 咁佢混合咗有少少係一啲日本啦，即係嗰個嘅 idea 啦，咁又溝咗少少亞洲上海 feel 落去，咁係一個 fusion 嚟嘅。咁其實睇落去都幾得意，有啲化學作用。咁首先咧，佢落嚟咧，由1樓落嚟咧，其實呢個係 basement， 佢要就翻嗰個湖嗰個水平線。咁落到嚟咧係一個 living room 啦，同埋一個 dining area。咁同埋有個 island， 同埋有個 open kitchen。咁你諗下個泳池係
幾闊嚇，我起碼都行咗10幾步先可以由左邊去到右邊。咁全部落地玻璃咧，大家可想而知40幾尺高，即係等於2層樓咁高。咁你諗下個氣勢啊，無論係日出啊、藍天白雲啊，或者係灰天啊，咁你都會見到個湖景咧，差唔多佔咗佢嗰個落地玻璃嘅一半。咁啊，司令咧就係完全都做晒標煙嗰個 decoration。咁啊，其實咧佢呢間其實都係 show unit 嚟嘅。咁但係有幾間 show unit 咧，咁啲人都係費事裝修，因為裝修咧又要搞幾個月。咁同埋呢啲唔係普通 town home 啊 ，town home 你可能百幾萬已經裝修到好靚。咁但係呢咁大5000幾尺4層4房4廁2個化妝室未計呢個工人房、工人廁所同埋出邊。咁裏邊有自己又有多一個咧即係有油煙啊，好似呢一個咁樣嘅 kitchen。咁你 kitchen 咧就係俾工人用噶啦，咁工人用個 kitchen 都可以咁大，大過你差唔多香港嗰啲主人房咁滯。你諗下，連 kitchen 都可以有湖景嘅，因為佢呢10幾間咧係signature嘅。咁你個公園咧，你可以行到落去個湖邊嗰個位置，咁然後就係一個 garden 啦，然後一個泳池啦，然後先到你個廳。咁你而家推出去之後咧，咁喺我左手邊嗰個咧就係一個工人房，咁裏邊其實可以擺到2張3尺半嘅床。咁呢條樓梯上翻去泊車個位啦。咁另外我哋轉咗去右手邊咧，我哋一個 side garden 咁樣啦。咁佢又完全整晒，用晒麻石咁整啦，整嗰個 path 落去咧，然後咧就上翻幾級，咁有個泳池。咁呢啲咧就完全好似香港石澳赤柱紅山半島嗰啲咁嘅級數，但係咧完全個用料氣勢嗰個，尤其是個湖景啦咁佢湖裏邊再整埋一個噴水池咁喺東邊同西邊都有個噴水池，係啦。咁對面咧係唔會有啲好簡陋或者係一啲泰國好 local 嗰啲咁樣嘅寮屋嗰啲嘢，俾個 view 你咁樣。佢已經係叫對面嗰個湖景咧，已經係清拆晒或者搬走晒，然後整到咧靚靚咁樣。咁其實你根本覺得你自己好似住咗喺布吉，甚至乎係似蘇梅一啲 offshore 嘅島咁樣嘅感覺。咁而家 pan 翻埋嚟就大家睇到個泳池有幾闊同有幾長，咁同埋間屋個落地玻璃你睇下，真係抹都要叫人抹成日啦，起碼要4-5個工人走出嚟做 maintenance 嗰個保養工程。咁其實行翻去呢個 park 呢度有樹蔭啦，咁其實即係如果佢呢度冇話 pet friendly，咁但係如果你養寵物貓貓狗狗細小朋友都係可以喺呢度咧放下電喺度可以玩下。咁當然唔係烈日當空嘅時候啦，咁其實如果烈日當空曬到中暑添啦，咁梗係當然係喺啲黃昏5點後出嚟放風嗰個時間。咁所以佢有埋內置嘅，應該係3菱，我唔記得咗個牌子嘅升降機啦。咁負重量可以4個人啦。咁如果老人家咧都可以坐埋輪椅入去都冇問題。咁我哋首先咧就叫上咗4樓。咁4樓出到嚟係咩嚟嘅咧？咁就出到嚟係一個 roof garden， 一個 balcony 咁樣嘅，一個觀星嘅 balcony。咁其實佢哋嘅設計，依家嘅 showroom 嘅設計咧就係半開放式，咁有少少遮陰嘅地方啦，即係有啲木架咁樣。咁又玻璃嘅欄杆啦，咁又可以睇個湖，又可以睇個天，水天一色嘅呢啲真係絕對係叫做。咁所以個 balcony 係非常之大啦。咁依家又可以再行一個 round 俾大家睇下。咁做埋一啲 gardening 嘅樹其實有個燒烤爐喺度代開 party 咁樣黃昏開始咁又有風又有剩咧。咁其實係真係好 chill 嘅，呢啲先係真正嘅退休生活。咁開翻到門，又聽講話發展商咧有啲住戶咧就整咗個包咗成個玻璃箱，整埋冷氣，咁愛嚟品酒咁樣。咁其實喺呢個第4層落翻去1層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度咧就係一個master bedroom， 同埋係另外嗰2間房。地下面有間叫 elderly room 嘅for 老人房。咁呢一間咧，其實好多泰國人咧就會用嚟擺啲神像愛嚟擺祭品咁樣，即係可以求下神靈保佑咁樣。
咁呢個就其中一間嗰個主人房啦。咁佢一啲真係好亞洲風加日本風嘅設計，個 fusion 加埋一齊。咁啊，主人房當然又有露台，又有湖景啦。如果唔係點叫主人房啊？咁你諗下個主人房已經大過你香港一個九龍塘嘅住宅單位咁滯。咁然後呢張梳妝台啦，梳妝台啊當然就少少湖景啦，當然就唔係話可以全部360度啦。咁所以再行入啲，當然就係一個非常之宏偉嘅 toilet 啦。衣and書都可以擺到咁開，咁又有 bathtub 啦，可以浸浴啦。咁然後又乾濕兩邊分開晒啦，即係大過你一間酒店嘅房間。你諗下呢個標煙咗做埋嗰個有燈拉晒 LED 燈嘅walk-in closet 落埋鏡同埋一啲好長方形嘅玻璃，出邊可以用嚟擺 compressor 頭先嗰個位置露台咁樣。咁所以咧真係比起我哋去Banna Forestia 嗰個 project 咧 Mulberry Grove 嗰啲屋咧，嗰個 layout 反而比較做得好，因為佢哋啲睡房可以做得大啲啦，又有個偏廳啦，個偏廳就係無敵湖景，同海景差唔多你完全有啲住喺西貢咁你見到個西貢嗰個海咁，其實嗰個感覺都係咁樣，但係佢呢度非常寧靜，咁同埋佢整到一個灣咁樣嗰啲wind breeze 吹埋嚟咧係非常之爽嘅。就算我拍片嘅時候，當時係晏晝1點幾我都唔覺得話好太熱。咁除非係有一啲霧霾嘅天氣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呢一區咧近機場咧都冇高樓大廈，冇嘢阻擋嘅，咁個 view 係非常之好。咁喺市區半市郊嚟講咧，咁出翻去有其他左右隔離嘅公路去到唔同地區嘅商場去 Mega Banna 其實都唔使10分鐘。咁另外係啦，又有第二間佢哋所謂話嘅second master bedroom， 你諗下 second master bedroom 都可以咁大又係有 walk-in closet 啦，又係可以有梳妝台啦，又係有個非常之大嘅廁所。咁所以佢裝修所有 material 咧都係非常仔細有啲係入口，有啲係本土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show unit， 咁係其實最後一間噶啦。咁當時俾我哋拍嘅時候咧，咁係啦，當然佢完全授權啦，香港置地俾我哋入去咁拍啦。其實好多喺泰國嗰個所謂中介代理咧，只係可以影相嘅，唔好可以我咁樣喺度 room tour 好似介紹酒店咁樣介紹俾你哋睇。咁落翻嚟呢個係啦，3樓呢個位置望翻落去個廳，你諗下個氣勢完全。哇！根本我都唔識形容比起 Forestia Mulberry Grove 嗰個咧，嗰個氣勢咧完全唔同。因為佢大家嘅賣點係一個森林啦，呢一個係氣派啦，一個湖景啦。咁你所以大家睇咗啲相同埋睇咗佢室內設計之後咧，如果佢哋依家喺呢個時候咧，咁大家可以傾個價錢，同埋佢可以同你執翻有啲因為個 showroom 都起咗年幾咁可以執翻啲普通嗰個defects 咁樣嘅嘢。通常係有啲你地板或者係啲牆身可能有少少灰蕩嗰啲去執翻。咁所以其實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聯絡我哋，咁然後我哋會直接同發展商去再傾。多謝晒，拜拜。